今日我會同大家一齊開箱最新嘅 iPad Air 啦，我真係非常期待去開箱佢嘅。同埋我想講咧，即係呢部 iPad 咧送到嚟呢度咧，即係中間個過程咧，真係發生咗好多事啦。咁不過點都好啦，呢個咧就係最新嘅 iPad Air 啦。咁最新嘅 iPad Air 咧就5種顏色嘅，咁分別就有太空灰啦、粉紅色啦、紫色啦、藍色同埋星光色嘅，你就可以揀內飾或者256G啦。咁而呢個咧就係256G嘅星光色。我哋開箱啦。即係每一次，就算我知入邊有啲咩咧，我都唔知點解好興奮啦。可能即係有一種莫名嘅神秘感，我都唔係好知道發生咩事。Oh my god！ 就喺度咋？哇，好香嘅蘋果味。其實我有興趣知咧，即係 Apple 呢啲味咧，即係呢啲味係點樣產生嘅咧？即係咪特定有啲咩香水噴落去，跟住然之後就有呢種味咧？我都唔係好知其實。咁我將我哋 iPad 擺埋一邊先啦。呢個真係好輕，我拎上手嘅感覺咧，我打個感覺就係佢真係好輕咯。即係顧名思義啦，呢個係 iPad Air，佢應該要輕啦。入邊有啲咩咧？iPad Air 嘅說明書啦，即係假設如果你唔知點樣用一部 iPad 啦，假設我哋有冇貼紙咧？入邊係就喺度。咁不過到依家咧都係冇特別嘅顏色嘅，我諗住係星光色啦。咁不過即係就冇啦。其實我都知嘅。仲有咧就我哋20W 嘅插電器啦，同埋呢個係接埋嘅，咁所以都相當之正。同埋呢個係一種紙嘅質感啦。仲有就係我哋 USB Type C 去 USB Type C 嘅插電器啦，呢個1米長嘅。咁呢部 iPad 咧，其中一個亮點咧就係佢而家有最新嘅 M1 晶片喺入邊啦。即係當你諗翻，當 Apple 將一個咁強大嘅晶片擺喺呢部嘢入邊，你諗翻嘅話，其實都真係好犀利嘅。仲要呢部嘢感覺上好似好薄咁咧。即係就我之前喺 Apple Store 入邊都見過呢隻顏色啦，即係 iPad Mini 入邊。咁不過有一種感覺咧，即係你就算拎上手咧，我發覺咧呢個有另一種顏色咧，即係佢會喺唔同嘅燈光咧，就會呈現一種唔同嘅顏色咯。佢係偏向銀色嘅，但係入邊就有少少金色嘅光澤喺裏面咯。咁喺我哋開呢部 iPad 之前咧，我哋仲有啲配件嘅。咁我哋就有呢個嘅 Smart Folio 啦，同埋呢個嘅 Apple Pencil 嘅。咁 Smart Folio 其實我係揀咗黑色啦，最主要係我覺得即係好似呢隻顏色同呢隻星光色好似即係做到一個對比啦，即係我自己感覺。咁 Apple 其實除咗黑色之外咧，都有其他嘅顏色啦。有啲佢係本身係愛嚟特登去襯翻 iPad Air 唔同嘅顏色咯。同埋入邊咧係有一種即係呢個係柔軟啲嘅物質啦，即係感覺上就好似 iPhone 嗰啲直膠殼入邊嘅質料啦。就係咁咯，都真係好襯到呢兩隻色。咁其實佢都支援 Magic Keyboard 嘅，咁 Magic Keyboard 即係當然就貴啲啦。咁不過有咗佢咧，你都會多個 keyboard 同埋一個 trackpad 啦。咁同埋都可以幫你部 iPad 咧用 USB Type C 去插電嘅。咁同埋都可以將佢調校成唔同嘅角度嘅。咁呢個就係 Smart Folio 啦，我就冇 Magic Keyboard 喺手啦。當然我哋就仲有我哋嘅 Apple Pencil 啦。呢個 Apple Pencil 其實我係選擇咗係可以刻自己個名上去啦。即係當你諗翻嘅話 ，Apple Pencil 咁貴，有一個免費嘅刻字嘅服務都好應該爭取啦，係咪先？我個名就喺度啫，其實真係唔係我個名嘅，但係呢個係我嘅 initial 啦，感覺真係唔錯。其實我係第一次親身去開箱呢隻 Apple Pencil 啦，我以往都係用舊嗰隻，即係用 Lightning 插電，同埋係比較線面嗰個 Apple Pencil 啦。其實部 iPad 你都可以刻名嘅，咁不過諗翻，即係 iPad 多數都喺個殼入邊啦，咁我都冇乜點機會見到啦，咁所以我就索性刻喺支筆度咯。咁基本上呢度就有磁石去擺喺部 iPad 嗰度就可以插電啦。咁我而家就開咗呢部嘢去 set 咗佢，咁我哋就再繼續呢條片啦。咁
呢個咧就係第5代嘅 iPad Air 啦。佢有最新嘅 M1 晶片，即係有8核心 CPU、8核心 GPU 同埋8GB 嘅 RAM。佢有12萬像嘅前置鏡頭，佢支援 Center Stage， 數據版有支援 5G， 佢支援第2代 Apple Pencil、Magic Keyboard 同埋 Smart Folio。佢有 Touch ID 喺開關掣度 ，USB Type C。10.9寸屏幕，佢有64同埋256GB嘅選擇，價錢分別係4799同埋5999。咁我都用咗呢部 iPad Air 差唔多1日到啦。我琴日開箱，跟住即係我同佢都相處咗大概幾多呢？大概10零20個鐘到啦。咁而家咧我就想試下呢部 iPad 呢部 M1 iPad Air 嘅晶片，同埋呢個咧其實咧係喺咁多部 M1 晶片嘅裝置入邊咧，算係最平，即係價錢最平嘅一部咯。我第一個想試嘅嘢咧就喺呢度剪片啦，我就會喺呢度試下用 LumaFusion 剪片嘅。我近排就 download 咗 LumaFusion 啦，呢個係一個我聽好多人都推薦嘅一個剪片嘅 app 啦，喺 iPad 上面。咁而我咧其實就喺呢部 SSD 入邊咧就 save 咗啲資料啦。咁我而家咧就會將呢個播入去部 iPad 度啦。咁有咗 M1 晶片咧，呢部 iPad 可以有高達2倍更加快嘅 USB Type C 傳輸速度嘅，咁所以都好啦。咁我啲嘢就喺度咯。咁我而家咧就會將啲嘢轉去 LumaFusion 度，跟住我就會開始剪片咯。其實條片我琴日已經剪好噶啦，咁不過大家就當我而家正式開始剪啦。咁呢個 project 咧，其實係一個 4K HDR 每秒60格嘅一個 project 啦。呢個其實我係前排去大嶼山，我去咗1日，跟住然之後就錄咗嘅嘢啦。我就諗住索性就將佢剪成一條 HDR 嘅片喺呢部 iPad 嗰度試啦。咁其實呢個 project 入邊咧，你都會見到呢個係有6條 4K HDR 每秒60格嘅片係搭埋一齊，你會見到。其實一般情況下咧，即係就算佢有一部 MacBook 嗰度咧，我諗2條 4K 嘅片搭埋一齊咧，我部電腦已經會叻到咧，佢自己有陣時已經會自己跳咗出嚟啦。呢度你會見到啱啱係好順咁樣就播咗6條片咯，連續。喺我部 MacBook 咧，即係我部 Intel MacBook 咧，只要播我諗2-3條 4K 片搭埋一齊咧，我部電腦已經撈唔到咁多嘢，跟住佢就會直接係咁跳格咯。咁而呢部嘢佢係完全一格都冇跳過咯。同埋就我哋而家仲係 screen recording 緊添，同埋呢條片我好似用咗大概2分幾鐘就已經 export 咗成個 project 啦。咁我哋啱啱咧就剪咗條片啦，我哋而家試下執張相啦。咁我而家咧就去 Lightroom 嗰度啦 ，Lightroom 又係 under Photoshop 嘅。咁我而家就開 Lightroom 啦，基本上係好快就已經開到晒所有嘢啦。呢個係我部電話嗰個用 ProRAW 去影嘅。咁我而家就校一校啲嘢啦，同埋我部 iPad 我哋可以咁樣校啦，我就可以咁樣方便啲我嚟寫字啊整嘢啦。即係我調校側邊嗰啲嘢咧，佢好快就已經撈到咯。之後就係呢一張花嘅相啦，同埋呢2張係 RAW 嘅相啦。咁所以我係有多啲空間去調節翻我想調校嘅嘢咯。係啦。就係咁，成個過程都體驗都好唔錯啊！好啦，咁我哋頭先就試咗呢部 M1 晶片嘅 iPad 嚟執相剪片，咁而家咧我就想試下佢嘅相機啦。咁而家呢部 iPad Air 咧就同其他 iPad 一樣啦，佢都有一個超廣角嘅鏡頭啦，佢係122度啦，咁即係就代表佢就支援 Center Stage 啦。咁呢個功能咧其實都真係幾好嘅，基本上就係當你 FaceTime 或者做任何嘢嗰陣時，你個前面個鏡頭都可以追蹤住你行咯，即係無論你行咗去邊，個鏡頭都會跟住你咯。咁我而家咧就會開一個 FaceTime call 啦。好，我而家就 call 土娃啦。我而家其實就喺呢度咯，但係佢都見到我咯，犀利。哦，佢唔肯聽電話喎。咁不過你都見到佢，其實佢而家係跟住我行啦，即係就算行到去呢邊，佢都見到我啦。係啦。咁呢個功能其實你喺 Zoom 啊、Webex 啊或者 FaceTime 啦，你都可以做到啦。好啦，咁而家咧我咧就想打一鋪機嘅，咁我而家咧就會試下玩原神啦。咁原神其實係一個需要好多 power， 即係需要你部 iPad 同埋或者電話好多 power 啦。咁事先聲明啦，我玩呢個 game 咧，我敢認尾2咧係冇人敢認第尾嘅。係啦，呢個係我想同你講嘅嘢啦。而我哋即係我哋嗰個 PUBG group 咧，即係原本個 PUBG group 咧 suppose 係打 PUBG 嘅，跟住佢每一日都係好講關於原神嘅嘢啦。我一隻字都唔明佢哋講咩咯。咁而我都成為咗佢哋口中嘅原神死神啦。咁所以係啦，呢個只不過係一個好簡單嘅示範，同大家試下呢個 M1 晶片點樣 handle 原神啦。就係咁多，呢個純粹係課娛樂嘅啫，係絕對只不過係我嚟試嘅啫。我事先聲明。咁其實我啱啱都將我 iPad 個角度即係就轉咗嚟呢度啦。咁大家就可以睇真啲我嘅玩原神嘅慘況啦。其實我不嬲都係電話嗰度玩啦，咁所以就我係
第一次喺呢個咁大嘅 mon 嗰度玩啦。我琴日第一次玩，第一個感覺就係啲嘢真係好清咯。我哋嚟呢度啦。咁我已經校咗60格啦，咁啲嘢其實都非常之順啦。哦，我打親元神咧，最憎就係呢啲花。好啦，佢已經頭暈啦。哦，對 ，OK， 哦，就咁完咗啦，原來。不過呢個好似唔係好夠厚，我都可以再玩多個。OK。又係呢隻花。唉，我每一次想放大招咧，佢即刻好啦，佢應該差唔多啦，佢好啦。不過講真嘅，真係好順咯，係完全唔棘㗎。好，佢應該差唔多啦，佢都應該差唔多啦，佢都已經差唔多啦。好，佢死咗啦。好啦，我已經玩夠啦。唔係嘅話，我真係唔想再喺度獻醜。同埋其實你係可以將你部 iPad 同一個 Xbox 或者 PS5 嘅遙控器去控制佢啦。咁基本上就可以將佢變成一部遊戲機咯。你只要開你個 remote，打開你部 iPad，開隻 game，你玩咁就得啦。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先啦，好多謝大家睇呢條 iPad Air 嘅一個開箱啦，一個打機測試啦，一個剪片啊、cut 相啊、FaceTime 啊測試啦，雖然都冇真正咁 FaceTime 過，都係嗰句啦，我用咗呢部 iPad 都未到1日啦，咁所以我都未真正咁樣去全面用呢部 iPad 啦，所以我都好期待再揾多啲機會，再試下佢 M1 晶片喺呢度再剪多幾條片。咁就係咁咯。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咁就記得撳 like 啦，記得 subscribe 啦，記得撳鐘仔啦。我要講嘅嘢就係咁多咯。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